Hello，咁多位，咁又歡迎嚟到細佬呢個二手錶買賣嘅頻道。因為近期咧，翻貨比較難少少啊，有啲咧就冇貨，有啲嘅價錢唔係好啱，所以就嚟緊嘅呢一排咧，就可能未必做到咧，就每個禮拜咧都有更新咁樣嘅。希望大家多多見諒啊。依集咧，介紹兩金啦，一隻金鋼，五隻鋼俾大家，又睇睇大家中唔中意啦。雕陀嘅Submariner 嘅呢個 Lollipop 波板糖針嚟嘅，型號就係76100。其實佢同勞力士有兩兄弟咧，其實呢一款佢早期啲嘅潛水錶咧，其實同 Submariner 咧都有90幾似噶啦。咁就點解佢叫波板糖咧？就係因為嗰啲時針啊。佢係平時嗰啲嘅個 base 針嚟噶嘛，佢填滿晒熒光，望落去就好似一支波板糖咁樣嘅。當然啦，雕陀嘅 logo 啦，200米嘅潛水嚟嘅，就一個雙向嘅潛水外圈啦，就天面嚟嘅，全部黃晒啦，針啊、珠啊、面嗰啲都全部對色噶啦，就日曆仔喺度啦，呢個裏邊膠蓋嚟嘅。因為呢啲舊款咧就全部就唔係玻璃嚟嘅，膠蓋嚟嘅，突出嚟嘅玻璃啦。撈底，扁平呢啲舊款嘅帶，不過咧就係雕陀級嚟嘅，就唔係勞力士級嚟嘅。都係一個安全扣啦。呢度都有一俾你可以去校嗰個錶帶咁樣嘅。基本上同勞力士嘅 Submariner 咧就係冇分別嘅啦。呢隻錶咧就係12開頭嘅，上網查過咧就大概係85年嘅錶啦，大概而家都有成40年噶啦。神隻錶嚟講咧，花就一定有噶啦，冇就呃你嘅，就冇大崩啦，花嘅都有，就條帶咧，其實都 OK 嘅接受嘅，就其實都唔係好鬆下嘅。呢隻錶咧就所有嘢都係對齊嘅，就齋錶一隻就賣39,800。仲有操作簡單嘅啫，鎖把嚟嘅，擰開出嚟半格就快調日曆，拉晒成日出嚟就校日曆，唔係出嚟校時間，到嚟吸翻埋，擰翻埋去就 OK 噶啦。而家帶上嚟就咁樣嘅，我就17鬆少少啦，就而家呢隻錶咧，大概掂住18個 cm，呢個位咧就仲有得放嘅，放到盡咧就應該係可以去到19個 cm 嘅，個手腕我意思係。呢隻 Gasuti Original 格拉蘇蒂嘅呢個舊款嘅呢個 Panomatic Luna， 即係一個偏心逐月相嘅錶嚟嘅。個型號就係90、02、02、02、04。基本上我都好多時咧都會入呢啲錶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啲錶咧就係非常之唔錯。價錢又就咧，又有啲 function 啊，有啲嘢睇下咧。其實呢啲款式嘅錶咧，其實當係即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39mm 嘅直徑啦。就係一個細3針大日曆嘅設計嚟嘅，細3針就係6點至7點鐘嘅位置啦。雙視窗大日曆嚟嘅，月相位就喺度啦。一個9002嘅雙鵝頸微調嘅自動機芯，都係 Gasuti 嗰啲基本 classic 嗰啲嘢嚟㗎啦。21K 嘅金邊嘅金托啦，Gasuti 嘅 logo 都係金嘅。雙鵝頸無貼，雙鵝頸嘅微調，寶石續成啊、套筒啊，黃金套筒嗰啲咧都做到足俾你嘅。一條後配嘅，一條牛皮帶啦。一個後期少少嘅，一個摺疊扣啦。呢啲雙摺疊扣咧配落去呢啲舊款嘅錶嗰度咧，呢隻其實咧就係呢一款舊款嘅最後期嘅錶嚟嘅。個操作簡單嘅啫，就唔係鎖把嚟嘅。拉半格出嚟咧，就咁快條個日曆啦。拉晒出嚟就校時間。月相咧就係側邊咧就篤窿嘅，你可以自己去校都得噶啦。就呢隻錶成隻錶嚟講咧，整體咧都有90幾嘅，非常之真。就2011年嘅全套嚟嘅，有 AD 嗰時嗰張賣單嘅，大家可以當收藏上嚟咧，多一樣嘢啦，會買得舒服少少嘅。唔緊要講價錢，就係39,800。上手係咁樣噶啦，成隻錶嚟講咧，佢 size 又唔係大，雖然有少少厚，不過佢啲腳仔咧全部咧就做到有啲弧形咁樣嘅，所以戴上手咧，其實都幾舒服下嘅。成隻錶嚟講咧，整體嚟講咧都有90幾新嘅。第三隻Cardea嘅 Ronde Louis，個型號就係 W6800-251，呢
一個36mm 嘅兩針嘅上鏈錶嚟嘅。咁就一塊奶白色嘅錶面啦，咁啊羅馬印字嘅刻度啦，咁啊裏邊都會印埋13-24呢啲咁嘅字樣嘅一個透底嘅設計啦。咁啊呢個就係430MC，咁啊其實即係等於白雀嘅430上鏈機芯嚟嘅，即係佢將佢 modify 嘅啫。咁就上半年戴同係唔戴都好咧，咁啊行36個鐘頭咧，咁啊自己會停噶啦。咁一條原裝嘅，咁啊卡地亞嘅錶帶啦，咁啊其實呢條帶咧都有9成幾新嘅。咁啊一個咁啊紅金嘅接扣啦，咁啊操作好簡單嘅啫，就咁上鏈就得噶啦。咁啊拉出嚟校時間，咁啊到時吸翻埋佢。咁啊因為始終呢啲唔係運動錶咧，所以咧佢個防飛性能咧就係一般嘅啫。咁啊呢隻錶咧就係2008年嘅全套嚟嘅。咁啊亦都有當時一手買嘅 AD 單嘅，咁啊都會俾埋大家噶啦。咁就賣36,800。一隻好穩陣嘅金錶啦，咁啊簡簡單單，咁啊去飲啊、翻工啊咁樣都其實都 OK 噶啦。咁啊成隻錶個整體質素咧都有9成幾嘅，咁啊大家都可以睇到噶啦。咁啊把頭嗰度咧有個寶，即係卡地亞嘅標誌啦，咁啊有粒寶石喺個框嗰度嘅。咁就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下我。四隻咁啊 Panerai 嘅 Numino， 咁啊型號就 PAM0027年。咁啊一個44mm 嘅錶徑嘅錶嚟嘅，咁啊依款錶嚟講咧都係屬於一個複雜功能款嚟嘅。咁一個 GMT 啦，咁啊呢個日曆啦，咁啊一個 AM/PM 嘅呢個顯示啦。咁啊10日長儲存動力嘅係一個線型嘅顯示，就之前我哋有一款咧就係一個圓形嘅，咁啊依款係一個線型咁樣啦。咁仲有一個 P2003嘅自動嘅機芯，咁啊呢個機芯咧就因為長動力儲存啊，所以就有3個發條股嘅。咁啊其實大家唔好聽到3個發條股，即係2個發條股就覺得係好似好容易壞咁樣嘅。咁啊其實呢啲一啲都唔會嘅。咁啊呢啲其實佢自己儲存動力個機芯嘅設計係咁樣嘅啫。咁一條後配嘅，咁啊鱷魚皮帶啦，咁啊一個咁啊針扣啦，咁啊操作簡單嘅啫。咁啊拉個框落嚟啦，咁啊半格咧就單獨咧就校呢個時針嘅，咁啊行2圈即係行24個鐘頭咧，時間先會跳嘅，個日期先會跳嘅，因為 GMT 好多時個錶都有個設計嘅，咁啊拉晒出嚟嗰時咧，你校時間咧就3支針就連埋 GMT 支箭針咧都會喐埋嘅，咁到時呢個咧，咁啊 AM/PM 呢個顯示咧都一齊喐嘅，咁啊其實可以咁講啦，就係跟呢支 GMT 針嚟喐嘅，咁啊大家可以上盡鏈嗰時咧，就呢個10日個呢個 indicator 咧就會去到最右手邊嘅啦。咁呢隻錶咧，咁啊整體質素嚟講咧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一個2009年嘅全套，咁啊 K 字頭。咁呢隻錶咧就喺2023年啊，即係3年前咧就上康買過有嘅，咁啊行字都仲係喺度。雖然已經係過咗有嗰2年嘅保養期，咁啊 anyway 點都好，咁啊一張行字當係呢隻錶多一個咁嘅 supporting 呢啲配件，呢個配件，咁啊其實都算係非常之唔錯噶啦。唔記得咗講個價錢，賣43,800 44mm 咁啊上細咁噶啦。咁啊 Panerai 呢啲咁嘅其實44mm咧屬於係 standard 嘅 size 嚟嘅。咁啊隻手唔係太有嗰啲朋友咧，咁啊絕對可以 carry 到嘅，因為啲腳仔咧佢都唔算好廣，咁啊始終都有啲弧形咧，就 fit 翻個手腕多少少嘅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揾我嘅。第5隻咁啊卡地亞嘅自動嘅大裝嘅法國坦克，咁啊個 size 咧就係28×37，咁啊呢個大裝嚟㗎啦，以法國坦克嚟講，因為法國坦克咧就同美國坦克點樣比較咧，就係法國嘅咧就係會係肥啲同埋短啲，咁啊坦克咧即係美國嗰種咧就係會瘦啲會長啲嘅，咁啊一個都係卡地亞啦，咁啊嬌雪文嘅錶面嘅設計啦，咁啊日曆咧就係呢個60位，咁就呢隻錶咧。就係未使用嘅 NOS 嘅錶嚟嘅，咁咧就底子咧，咁啊都仲係喺度，咁啊大家見到咧呢個咧就係好似係05年嘅錶，咁啊其實呢隻錶咧應該咧就係03年嘅錶嚟嘅，咁就金鋼嘅帶啦，咁啊其實呢個位咧佢咧隻錶咧啲貼紙咧就仲有喺度嘅，咁啊冇嗰個帶嘅。咁啊，應該就係個標註咧，咁啊成盒嘢啊，即係嗰啲證書成個盒咧就唔見咗，所以呢隻咧就係未用品嘅金鋼卡地亞嚟嘅。咁就120嘅機芯，咁啊其實即係等於 ETA 嘅2000機芯嚟嘅啫。咁就 Power Reserve 咧就係40個鐘頭，
咁啊，呢隻錶咧就係未使用品齋錶嗰隻，就係賣29,800。咁啊，上手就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其實咧以而家嘅 size 嚟講咧，呢隻唔算十分好細嘅錶嚟嘅。咁啊，戴上嚟咧其實幾骨子下嘅。咁啊，條帶就好長啦，因為未改過嘅咧。咁啊，超過20個 cm 嘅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留意下。咁啊，同埋聯絡下我都 OK 嘅。第六隻咁啊，8着嘅 Alta Plano，咁啊型號 G0A2920，咁啊一個38mm 嘅黃金，咁啊2針上鏈錶，咁就呢款錶咧，咁啊出邊咧都好多時會見到噶啦，咁啊大家可以比較下啲質素啊、附件嗰啲咁嘅嘢。咁一個白色嘅錶面啦，咁啊一個好清嘅設計，咁啊2針啊 OK 噶啦。咁就呢個錶咧，咁啊其實咧都係算係屬於新錶狀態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咁啊，其實大家見到咧，而家呢個圈嗰度咧，好似有啲嘢咁樣。其實呢個係貼紙嚟嘅，即係呢個外圈嘅貼紙咧，就仲喺度。咁啊，底蓋嘅貼紙咧，咁啊當然仲喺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條皮帶咧，咁啊知道咧，咁啊呢隻錶咧嗰個新淨嘅情況係點樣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都冇點帶過噶啦，可能咧就咁上手錶住咧，就咁扣咗個錶盒嗰度就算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啲皮帶有少少污糟邋遢啦。咁啊，其實唔緊要嘅，抹一抹就 OK 噶啦。咁一個針即係個針扣啦，都係18K 嘅黃金嚟嘅。咁啊，操作簡單嘅啫，咁拉架出嚟就咁上鏈，就咁校時間。咁啊，呢個430，咁啊上鏈嘅機芯咧，百腳咧都經常會用呢個機芯嘅。咁啊，個 Power Reserve 咧就係43個鐘頭。咁呢隻錶咧就係全套嘅。個保卡個 warranty 嗰度咧就係冇40期 open day 嘅。咁啊，賣43,800。上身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因為超薄嘅關係咧，咁啊隻錶超薄款嚟嘅，咁啊戴上手咧就係好貼手，咁亦都好舒服嘅，一啲都冇話頂手頂腳呢個咁嘅感覺嘅。咁啊成隻錶咁啊，其實係接近新錶嘅狀態，咁啊保守少少啦，價9成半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咁可以聯絡下我嘅。7隻咁啊 JLC 積家嘅 Polaris， 咁啊積家嘅 Button 系列，咁啊 Button 系列咧，咁啊都有7-8年噶啦。咁啊暫時嚟講咧，以積家嚟講呢個系列咧，咁啊其實都算係幾好賣，因為始終咧佢嗰個運動款咧個味道就比較重啲嘅。咁啊或者介紹下隻錶先啦。咁啊型號就 Q9008480， 41mm 嘅直徑，一個大3針嘅自動錶嚟嘅。咁就一個透底嘅設計。咁啊，一個係898E-1嘅自動機芯，咁啊，其實呢啲新款嘅 JLC 呢機芯咧，咁啊，其實比以前咧嗰啲舊款嗰啲咧，咁啊打磨啊，同埋佢裏邊嗰個板路啊，其實已經算進步咗好多㗎啦。咁啊，望起上嚟咧，咁啊成隻錶咧都好舒服，咁同埋有啲高級少少嘅感覺嘅。咁一條後配嘅牛皮帶啦，咁啊一個原裝嘅大 logo 嘅一個接扣咁樣啦。咁啊，操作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下邊呢粒把頭咧就唔係鎖把嚟嘅，咁拉出嚟咧就咁校個日曆，出嚟就咁校個時間就得㗎啦。咁你吸翻埋。咁另外依邊二指個把頭咧就係校上邊外圈咧嗰個雙向圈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大家咧都可以當佢計時錶咁樣用嘅。譬如而家係05分嘅，咁我將佢呢度就校翻去搭正啦。咁啊，到時譬如你隻錶係譬如你想計時幾多分鐘嘅，咁你到時咧你數翻呢度咧5啊、10啊、15咁樣咧就變咗空而數到㗎啦。咁啊呢個都可以當一個計時錶用嘅。咁就呢隻錶咧就係2022年嘅全套嚟嘅，咁啊登記咗㗎啦，有8年保養，就去到2030年嘅12月。咁啊亦都係香港錶嚟嘅，咁啊亦都有 AD 嗰張咁嘅買單嘅。咁啊成隻錶質素嚟講咧，咁啊非常之唔錯。咁就而家咧就係賣38,800，咁上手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隻錶咧咁啊唔算好重啊，咁啊其實戴上嚟咧都好舒服嘅。咁啊嗰啲腳咧都唔會話趌晒啊，即係撐晒出嚟咁樣嘅。咁啊兩粒把頭咧都一啲都唔硬手嘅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絡下我先嘅。8隻咁啊卡地亞舊裝嘅 Santos 嘅大裝嘅錶嚟嘅。咁啊因為大家都知㗎啦，咁啊舊款嗰啲如果有計時咧，咁我哋通常出邊咧就會叫加大嘅。咁啊而家呢種係3針最大嘅咧，咁我哋都會叫佢做大裝。咁啊個型號就 W20134X8，係一隻限量版嚟嘅。咁啊一個灰面啦，咁啊其實佢係一個 Kings Road 嘅，我上網睇下係500隻嘅限量版嚟嘅。Kings Road 唔係香港北角嗰條英皇道，係倫敦嗰條 Kings Road 嘅
限量版。咁啊，因為佢係慶祝呢個 Santos 咧，咁啊100週年紀念而出嘅。咁啊，一塊好靚嘅寬面啦，咁啊啲銀色嘅 index， 咁又操作好簡單嘅啫，同普通嘅卡路Santos 一樣嘅啫，拉出嚟就咁校時間就 OK 㗎啦。咁係一個物底嘅設計啦。咁就一個049，咁啊就係 ETA 機芯嚟㗎啦，2892，咁啊42個鐘頭 power reserve。咁有一條後配嘅，咁啊少少做舊嘅鱷魚皮嘅骨帶啦。咁啊，因為佢原裝咧，佢都係用翻呢一款皮帶嘅，所以我喺出邊咧就盡量做翻近似嘅。咁啊個 size 咧就係38×51。咁啊整體嘅質素咧都非常之唔錯啊，都係啦。咁啊卡地亞嘅 logo 啦，即係卡地亞嘅signature嘢咧。咁啊把頭上邊咧就有粒寶石咁樣嘅。咁啊呢款錶咧，咁啊其實已經越來越少㗎啦。咁啊以前都間唔中都會見到有嘅。不過近呢幾年咧，基本上咧都已經絕跡咁滯㗎啦。咁啊，呢隻咧就齋錶一隻，就係賣32,000。呢一隻咧就係齋錶一隻，就係賣32,800。咁啊，打上晒係咁㗎啦。咁啊，少少重啦，因為始終隻錶咧就比較厚少少嘅。咁啊，隻手太過幼嘅朋友咧，咁啊就可能會慢咗啲。咁就正常你嘅手腕咧，咁啊其實都 OK 㗎啦。咁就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 WhatsApp 下我先。咁啊，8隻錶嘅介紹完畢㗎啦，咁啊都係嗰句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咁就而家咧就條片下邊咧就有我哋個鋪頭嘅地址㗎啦。咁就最好就大家咧就 WhatsApp 下我先，因為始終都係嗰句啦。咁我拍片嘅時間咧就有嗰個時間個滯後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譬如有時落到嚟隻錶賣咗嘅，咁啊真係我都唔係咁好意思。咁就係啦。咁就如果譬如邊隻錶有興趣嘅，咁就可以 WhatsApp 我。咁啊 WhatsApp 咧又喺我條片嘅下邊就有㗎啦。咁如果你話想睇啲相先嘅，咁啊條片咧都有我 Carousell 旋轉拍賣嗰個連結嘅。咁啊 click 入去揾翻嗰隻錶出嚟咧，咁啊我每一個 po 咧都係大概有8至9張相嘅，咁啊大家可以慢慢睇。咁啊呢集完，下集見。